今日嚟邊啊？喂，帶你哋去睇一個 CP 值勁高嘅水準單位——海逸灣。轉頭一齊跟住我嚟睇下。喂，我哋而家去睇海逸灣一個 A 室嘅單位，睇下先，1200幾尺。我哋過嚟睇下依個走廊，係啊，200幾啊，1200幾啊。嗱，我哋入到嚟睇下先。嗱，你見到咧，其實今日咧，我哋係有唔同嘅同事一齊去睇啦。你睇到咧，一出望過去個露台，哇，好闊落啊！都開揚喎。好開揚㗎。即係望天嘅。係啊。高喎。望到地下側邊有個泳池。嗱，你會睇到咧，佢係長方形嘅客廳嚟嘅。客廳之後咧，我哋過嚟望下，佢呢度有個廚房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廚房之後咧，佢呢度有個工人套㗎，即刻轉過嚟。望得好開揚喎。係啊，佢係望正對面大學生咯。對面大學。你睇下呢個就係工人房嚟㗎啦，套嚟㗎，連埋廁所。哦，同埋有窗喎。名廁。四四方方都 OK 㗎，其實個工人套都擺得落。我哋不如我哋入去睇下房先，過嚟啊！嗱，廳好大，好闊落㗎，完全係。我哋睇第一間房先啦，長方形房，擺完床仲可以擺到書枱或者櫃桶，望下個景，同個露台景一樣㗎，好闊落。嗱，望過對面差唔多有成200-300米景觀啊。係啊，佢其實望落樓下呢係好舒服㗎，望到綠色，佢啲磚又好睇。好，再睇埋第二間房啦，比啱啱間房。近期咧，呢度成交幾間都係3座機單位。係啊，好搶手㗎呢一個嘅單位。一所剩無幾啦，如果只剩翻幾間低層、幾間高層。幾間㗎咋，所以要睇就快啲約我哋啦。闊落。超大呢間。睇埋個套房先，我哋。哇！呢個套房兩邊。係啊，兩邊景。冇錯，長方形。呢邊同個廳一樣啦。同個廳一樣啦，露台景啦。另外一邊呢，就係同廚房嗰個景觀一樣㗎啦。喂，但係你睇下呢個 workshop 真係好大咯，係啊。俾人哋同樣尺數嘅2間房都得啊，我覺得。恕我直言，我反而覺得佢比開放式嘅房更大。好開揚。窗開唔到嘅，因為佢其實有個安全鎖，就貨你係要用鎖匙先開到嘅。係啊，呢度有個安全鎖，所以啲窗咧係開唔到嘅。我哋睇下個廁所，主人房個廁所，名廁嚟㗎。係啊。咁我哋睇最後啦，我哋睇個廁所啦。係啊。正常廁所咯，冇得浴缸廁啦。係啊。好，我哋今日就睇到呢度，有需要嘅就揾 Katie 啦，拜拜。